點解要高啲咧？即係佢個面啊，即係我講過啦，比較闊，你咪高少少咯嚇。一陣咧，你要梳呢個頭俾我睇啦。OK。咁掹到咁上下咧，你要望一望嘅。咁同埋咧，即係做到咁上下咧，我直頭會用部手機，唔可以美顏嘅，唔可以美顏咧。咁你一插落去已經搞掂啦，係啊。